你想我而家即刻嚟？咁咪而家啦。好係衰啊！我話嘢啊嘛，等我分享。差唔多係咁咯。日文通。我就咁ダメです。ごめんなさい。我都我中意啦。最簡單扮純情先啦，我要咁樣咯。差唔多噶啦，你喺車度玩啦，你俾人揞住或者人哋揞住你，你自己揞都好啦。咁係要叫得都係盡量高音啲會好啲。係啦。咁鼻音。你真係要我到你嗰度，我都理解你嗰度係咁樣嘅，我都明。未扯過。未扯。我覺得收埋啲俾。收埋啲。我希望乾淨啦。乾淨，洗咗手嘅。哦，真係，哇，感受到啊！最緊要咧係呢個位。啊。係啊，咁我第一串佢哋都中意嘅。係咁，順便可以咁樣兩下。呢個咪吹橫笛咯，傳説中嘅。同埋啦，有另一個方法咧，你可以含住下邊喺上面咁樣整濕咗之後，最緊要。整濕咗，即係奶春袋。係啦。咁你要就下㗎啦。係啊，即係追得勁，你要去到最尾先可以勁住佢，如果唔係係唔得㗎。即係做咗一兩次洗熱之後先會大啲。係啊，咁其實。我中意聽嗰啲聲，真係喎！我覺得有啲聽覺上嘅效果係似咁樣咯。其實咧，我有個方法可以令到男人真係嗌到俾你聽。有咩方法？我知。通係 cosplay。No。唐家。No。唔知。估唔到咧。咁當一個男仔射完之後咧，嗰度會好敏感㗎嘛？你應該知啊。射完之後。佢射完之後，即刻嗰5秒之內係好敏感。你再含佢，佢係即刻嗌到俾你聽嘅，一定好尖叫，同埋拱開你避晒震晒㗎。大家可以試下㗎，好 work 㗎。即係射完即刻含。真係喎。哇！好正嘅，你一定會聽到佢嗌。塞錢落我袋。塞錢落你袋啦。係啊。係嘛？係。嗱，你嫁入豪門都係靠呢招㗎咋，知唔知啊？要㗎，啲男人好 work 好 buy 㗎。我真係要學。射完先含，唔係。再含翻硬佢。真係未試過。嚇！你要試下。你識呢招咧，巴寶你男朋友唔捨得撇得。Hello， 我係 Rihanna。咁我今日又上呢個節目咧，我哋討論係鬼佬呢個問題。我哋一講到 sex 呢個問題啦，歡愉竟然怕醜上嚟，唔夠膽講咯。我真係第一次覺得原來係咁可愛嘅，係。同埋原來阿青咧係好大，佢話佢自己啊，我未見過，不過有機會嘅都想睇下嘅，係睇嘅啫，唔做其他嘅，真係想睇有幾大啊，係咯，係咯，同埋今次都錄得幾開心咯，希望下次仲有機會再見到大家啦。